除咗用車匙開鎖之外，仲有咩方法呢？係啦，我哋首先會有 NFC 嘅實體卡啦，亦都有袋住車匙嘅 Keyless Entry 啦，亦都有我哋嘅手機 NFC 功能，亦都有呢個 App 嘅遙控開鎖功能。好啦，咁如果我哋眼前呢一個遙控已經完全冇晒電，而架車亦都有機會咧係接觸唔到、感應唔到嘅話咧，我哋最後嘅方法咧就有機會係要攞呢個實體匙出嚟去開門嘅。咁要攞呢個鎖匙咧，喺嗰個鎖匙嘅上方啦，會有個掣去 push 嘅，撳實佢，我哋就可以拉到個實體匙出嚟噶啦。掹咗個實體匙出嚟，我哋去到架車嗰度咧，我哋要將司機門呢個門柄輕輕拉起佢，喺呢度篤咗條鎖匙入去，跟住向左邊扭，咁我哋就可以解到鎖，開到門噶。好啦，咁我哋而家開個頭冚啦。咁首先打開司機門啦。咁喺下邊嘅位置咧，會有個手抽喺度嘅。咁呢個手抽咧，我哋要拉2下嘅。咁我哋就去翻車頭嘅位置。好啦，咁開頭冚掣，我哋拉咗2下之後咧，我哋可以直接嚟到車頭嘅方面啦。直接可以拎得起佢噶啦。咁留意啦 ，Atto 2，因為我哋冇油壓臂喺度，咁所以咧要用翻呢個機械臂咧扣翻喺呢個窿嗰度頂住佢，咁等個車頭冚咧唔會跌落嚟。咁基本上咧，我哋開咗個頭冚，以一般客人嚟睇啦，我哋最常要留意嘅咧係呢個水之水嘅。咁即係落雨天啊，或者係點嘅時候，有陣時個玻璃污糟咧，我哋要開個水撥，就係靠呢個水啦。咁定時定候，大家可以添翻啲清水落去嘅。咁再睇啦，我哋粉紅色呢個咧係我哋嘅冷卻液啦。冷卻液其實要分顏色嘅，咁我哋係用粉紅色嘅，以 Atto 2為例。咁留意啦，佢喺側邊呢度有個 Max 同埋 Minimum 㗎。咁留意呢個，雖然維修部嘅同事會幫你去處理啦，咁但係如果有陣時你開頭冚咧，都可以輕輕留意一下，佢嘅個水位可以喺兩邊。中間就已經係正常嘅。如果過多或者過少咧，咁就要留意啦。咁再落咧，亦都有個剎車油啦。剎車油其實佢嘅顏色咧喺新嘅時候咧，佢係呈呢個金黃色嘅。咁如果日子耐咗咧，佢會偏向一啲啡啡地嘅顏色。咁記住到時都需要更換嘅。咁最具體嘅話咧，其實翻去維修部咧，同事亦都會同你去解構嘅。咁再落啦，其實我哋以 Atto 2為例啦，咁我哋原裝係冇儲物空間㗎，咁所以眼前呢一度咧，我哋就唔需要刻意去做啲乜嘢surface 嘅位置啦。好啦，喺車頭蓋上方咧，亦都有個貼紙嘅，係顯示翻咧我哋嘅車有2組嘅電池。咁第一組電池咧係用嚟着車嘅 starting battery 啦，佢個位置咧其實喺後座嘅腳邊，咁亦都有個蓋去遮住咗嘅。咁第二個 battery 咧就係我哋行車嘅大電電池啦。咁係本身係車底嘅，咁一般我哋都唔會觸碰得到嘅。好啦，咁我哋去到後座嘅位置啦，我哋點樣去接低第2排嘅座位呢？去用盡呢個空間呢？咁首先喺座位嘅最左同最右亦都有個繩嘅，我哋拉咗佢之後就可以放低個座位。咁之後呢，我哋去尾箱嘅位置，見到前座嘅凳呢已經接低咗啦。咁但係我哋點樣去用盡呢個空間呢？可以將個私隱 cover 喺左右兩邊呢條繩呢拉走佢。向上一推，咁其實呢個蓋咧就可以攞走啦。咁一般咧，我都會建議啦，將呢個私隱 cover 咧可以放喺後座嘅腳位嘅。咁而下邊呢塊隔板咧，我哋亦都可以拉翻佢上嚟啦，咁做翻一個即係接近係全平嘅狀態，咁啊可以用盡呢個尾箱嘅空間啦。咁而呢塊板下邊部分亦都會有一啲工具啊、補胎液嘅東西喺度嘅。咁首先我哋輕輕高呼下啦。首先有個電泵啦，有個補胎液。如果發生交通意外咧，落咗車之後，亦都有個反光嘅背心啦，可以着起佢。亦都有一個三角反光牌俾你嘅。咁如果放喺個路面嗰度啦，擺後少少啦，而喺後邊有車嚟咧，都可以提醒翻其他駕駛者唔好咁容易撞得到你哋嘅車啦嚇。咁可以睇翻個 instruction 去用嘅。係啦，咁而個尾箱嘅下半部分咧，亦都會有一個拖車鈎啦。咁拖車鈎其實一般拖車師傅去處理㗎啦。咁但係知道其實我哋尾箱下邊都有跟到俾你嘅。咁再落啦，亦都有一個夾喺度嘅。呢個夾咧係主要係用嚟俾你喺嗰個拎嘅螺絲嗰度咧去拆嗰個黑色嘅嗰個 cover 嘅啫。
係啦。咁而講到嗰個電泵同補胎液咧，比較常用嘅。咁電泵咧，其實如果你有少少慢漏嘅情況咧，可以車主咧係純粹喺後邊，我哋拎呢個點煙器啦，駁翻前面車頭嘅位置。咁而呢個入氣嘅位置咧，就喺翻個車胎嗰度。咁我哋可以泵翻脹你條胎嘅。咁如果真係去到一個好危急嘅情況啦，泵落去都唔可以泵翻起佢嘅話咧，咁可能有一個非常大嘅窿喺度。咁如果你話真係我都必須要用車嘅話咧，你可以選擇首先拆開咗呢個橙色嘅 cover， 咁就攞呢個補胎液。咁補胎液咧，如果要使用嘅話咧，就要拆咗紅色呢個蓋啦。咁呢度到時咧就好似汽水樽蓋咁樣擰落去，擰咗落去之後咧，當你泵胎嘅時候，佢呢個膠水就會進入咗你漏氣嘅嗰條胎裏邊，去填補佢漏氣嘅位置。咁但係留意啦，你行車嘅時候咧，記住啦，如果補完之後咧，速度咧唔好超過80公里啦，盡量行慢少少。咁而記住，當你完成咗嗰個旅程之後咧，呢個車胎咧落咗呢個膠水之後咧，其實都要去揾胎鋪去更換嘅。好啦，咁呢個咧係我哋喺尾箱裏邊咧會見到嘅一個紅色嘅三角反光牌啦。咁記住啦，如果有交通意外發生咗之後咧，將呢個三角反光牌攞出嚟，完全去拆開晒啲腳，企咗喺個地下嗰度。咁記住啦，喺冇腳嘅位置咧就向住個天，好似呢個箭嘴一樣。咁而你嘅車即係發生意外嘅車輛咧，就記住將個牌放喺嘅車後邊，大約100至200米嘅距離，放喺個地下嗰度。咁等後邊嘅駕駛者留意到你就 OK 㗎啦。咁而家我哋再拆開佢睇一睇呢個三角反光牌係點樣去開啦。咁首先咧，我哋掹晒出嚟之後咧，其實佢亦都有說明書喺度嘅。咁如果有時間咧，都可以去望一望。咁呢度示範嘅話咧，其實佢嘅操作都好簡單嘅啫。咁我哋只係將呢個反光牌拆開佢。咁留意啦，喺呢個位置咧，其實佢有個扣咧扣翻落去嘅啫。好啦，扣翻落去。咁而喺下邊嘅位置咧有啲腳，我哋拉翻佢出嚟。咁留意啦，腳因為有4隻嘅，咁一前一後嘅。咁呢度都有腳喺度。係啦，咁樣就完成啦。咁如果要放喺嗰個馬路嗰度咧，到時就呢個三角嘅位置就向上，咁就可以企到喺個馬路上面咯。好啦，咁如果我哋開唔到個尾門嘅話咧，留意翻我哋可以喺個車籠向後望咧，會去見到尾門呢個位置會有個蓋喺度噶。咁呢個蓋咧，我哋可以揭開佢。揭開佢之後咧，其實裏邊咧輕輕你會見到有個黃色嘅物料喺度㗎。咁其實佢係一個掣嚟嘅，一個開關掣。咁如果真係遇到開唔到尾門啦，架車冇電嘅情況咧，可以喺呢個位置去揭開呢個蓋去使用，開到呢隻尾門。好啦，咁我哋翻嚟 Atto2 嘅充電位置啦。咁首先咧，如果要充電嘅話咧，首先解咗個車鎖先。解咗鎖之後咧，喺後邊嘅呢個位置啦，右沙板位置，我哋撳開呢個充電蓋。撳開咗之後，上面呢個掹起佢，咁你會見到呢個充電口啦。咁如果要充電嘅話咧，呢個口係for你去用13A 慢叉啦，或者係用呢個 AC 嘅中充嘅。咁當然啦，如果要用快充嘅話咧，就要掹埋下邊呢個頭出嚟嘅。咁但係而家咧，我輕輕個示範啦，就係當係中充或者慢充嘅話咧，就用上面。咁要充電嘅話咧，只係將個充電槍插咗落去之後咧，將部機打着佢或者拍卡，咁就已經可以充電㗎啦。大家如果叉緊電嘅過程咧，想掹咗呢個叉電線而揸車走嘅話咧，咁啊要留意啦。咁有2個方法啦。第一個咧可以留意啦，我哋可以睇睇我哋呢個車匙啦。咁喺車匙咧，我哋連續撳2下解鎖掣，或者咧我哋去一去司機位門板，我哋開一開門。咁咧會喺呢度有個解鎖掣嘅，咁我哋連續撳3下，2個方法都可以嘅。咁呢個情況係幾時用咧？就係講緊如果你叉緊電，未完成嘅，未充滿電嘅話咧，你想掹支充電槍咧，其實你留意下我而家掹咧，我大力掹都掹唔到㗎。咁所以咧就要利用啱啱以上呢2個方法之一啦。等我譬如啦，我而家就撳2下啦，咁咧我而家咧就可以掹得到呢個充電槍啦。好啦，咁我哋嚟到 Atto2 嘅大屏幕嗰度啦。我哋功能上咧係首先我哋入到去呢個齒輪，
咁首先我哋由第一個開始講起啦。咁我哋有個燈光嗰度啦，車外嘅燈光，我哋一般建議去用翻去自動嘅。留意依架車咧，其實喺我哋嘅軚環啦、我哋個指揮燈啦，或者係標板上面咧，都冇掣咧去控制架車嘅開細燈啦、大燈啦呢啲功能嘅。咁我哋都建議咧係喺呢個版面嗰度去揀翻自動，咁啊最容易啦。架車會幫你去調節，究竟係暗嘅時候啊，入停車場啊，隧道嘅時候咧，佢會自己幫你去開着個車頭大燈嘅。咁再落去下邊咧，亦都有個日間行車燈啦，呢個係日行燈啦，我哋簡稱。咁呢個我哋都建議開嘅，因為其實喺日頭行車都好啦，你如果有日行燈 LED 着咗嘅話咧，其實會令到個行車上會更加安全啊，因為其他車都容易睇到你嘅。咁再落啦，呢度左手邊有個後嘅霧燈啦。如果真係去到一啲天氣咧，佢好大霧嘅話咧，可以選擇去開咗佢。咁開着呢個咧係俾後車去睇你嘅。咁我哋因為係右軚嘅車啦，咁佢開幕後霧燈嘅時候咧，個後霧燈只係喺右邊後邊會出現個紅燈嘅啫。咁再落去咧，亦都有個大燈嘅高度調節。呢一個咧係俾我哋個大燈着咗嘅時候咧，去微調一下個高度。咁如果我哋去向0嘅話咧，咁有機會咧佢會射得比較高嘅，咁有可能會影響其他駕駛者。咁一般我哋都建議啦，交車或者攞咗車之後咧，去自己去微調一下，喺3檔啊或者2檔呢啲位置應該都係合適㗎啦。再落去一個智能遠光燈啦，咁遠光燈呢個就係我哋簡稱係高燈啦。咁當我哋行車嘅時候咧，我哋比較少去使用呢個高燈。咁但係如果行嘅路面咧，譬如街燈壞咗啦，對頭冇車，或者你入到一啲郊野公園嘅話咧，佢可能係冇街燈，好暗嘅話咧喺夜晚。咁所以咧呢個功能咧亦都幫到手啦。咁如果開着呢個智能遠光燈，佢會因應車頭嘅嗰個狀況啦，佢會打着呢個高燈。咁如果對頭有車或者有街燈出現翻嘅話咧，佢就會閂翻個高燈，變翻一個普通嘅大燈俾你嘅。咁如果你話我本身行出入嘅地方咧都冇乜太大呢個需要嘅話咧，咁就未必需要去使用佢嘅。咁詳細咧，其實喺呢啲 I 嘅公仔咧可以點一點佢，咁佢都會有少少嘅一個解釋呢個功能係點樣用嘅。咁再落去亦都有個迎賓嘅燈光啦。咁我哋當你行到嘅車側邊嘅時候，只要你帶住一個遙控啦，或者你嘅車個 Apps 同嘅車係連接咗嘅話咧，其實基本上行到嚟嘅車咧，佢都會喺個車門側邊咧有盞燈照一照嘅。咁而再落亦都有個鎖門啊解鎖嘅時候咧，有個叫照明延遲啊。咁呢個功能咧就係主要係 for 譬如你鎖咗車，你翻屋企行翻去嘅時候咧，個車頭大燈會 keep 住照長多一段時間，譬如10秒啦、30秒啦，如此類推。咁你可以因應自己翻屋企嘅嗰個距離咧，去控制呢個設定嘅。好啦，咁我哋下一個功能咧就係門窗同埋鎖。咁我哋喺車窗呢個版面嘅話咧，會見到鎖車嘅時候佢會自己閂窗啦，咁建議開嘅。再落去咧就係落雨嘅時候咧，佢會自動閂窗。咁因為嘅車有個自動嘅雨滴感應啊，咁其實佢嘅位置嘅感應系統咧就喺呢個位置嘅。咁其實當你落大雨嘅時候咧，佢會自己閂窗，呢個功能都建議開啦。再落去咧就係當我哋喺個車匙咧，我哋鎖車啊或者解鎖嘅時候咧，只要你長按鎖車同埋解鎖咧，佢就會分別係閂窗同埋去開窗嘅。咁相對嘅功能鍵咧就係呢度上面呢兩格。咁再落去啦，呢度有個功能嘅咧，其實叫微動嘅。咁微動咧，其實係車匙最底嘅呢個圈圈啊。其實基本上我哋要開車、着車或者我哋講緊熄車嘅話咧，其實我哋可以長按呢個掣嘅。咁而呢個功能咧，相對就係我長按佢去着車嘅時候咧，你可以繼續長撳實佢，佢會開窗，或者撳實佢嘅時候熄車嘅時候咧，佢亦都會閂翻隻窗嘅。咁呢個功能咧就都簡單嘅。咁再落啦，去車嘅鎖呢個版面啦。咁車鎖呢度第一個咧係行車密碼。咁其實我哋嘅車咧，當我哋一般用解鎖嘅話咧，應該係一個遙控啦，我哋撳掣啦，或者係個門柄嗰度啦。咁再落咧，亦都有呢個NFC 卡嘅。咁第三係可以用我哋嘅手提電話啦，我哋可以用 App 啦，或者可以用個 NFC 喺個電話裏邊去解鎖啊咁樣。咁但係如果你個遙控冇晒電啦，或者你個手機唔係新嘅話咧，其實有機會咧，你會係攞呢個實體匙出嚟嘅。咁而攞實體匙出嚟嘅話，去開個司機門咧，咁你入到嚟嘅車係着唔到車嘅，有機會。
咁有呢度有個行車密碼嘅方法咧，就會對應翻我哋 App 裏邊 App 裏邊嘅嗰個密碼，咁亦都到時咧都可以着得到車嘅。咁呢個就唔係太常用嘅，咁但係有部分客人如果佢有呢個需要咧，可以入翻嚟去做設定。咁啊再落啦，亦都有個行車自動落鎖啦，即係講緊當你嘅車咧行到10公里以後啦，架車會自己做一個鎖門嘅。咁呢個都係一個 security 嘅功能啦。咁嘅其實咧對於客人嚟講咧係幾好嘅。咁就好啦，咁再落咧就有呢個聲音顯示啦。咁我哋喺第一個 submenu 啦，音響嗰度咧，音效我哋可以選擇呢個個人喜好，咁啊 Hi-Fi 啊或者舞台。咁而呢個等響度咧，其實係將你輸入去嘅車嘅嗰個聲源咧，去輕放大少少。咁如果你手提電話本身聽歌咧，都唔係話好大聲嘅話咧，咁你可以去開着呢個功能嘅。咁再落啦，有個係呢個係均衡器啦。咁其實佢都係一個我哋叫做 EQ 啦。咁你可以去選擇一啲我哋預設咗嘅 EQ 嘅，或者有啲客人咧中意自己去自定都可以。咁再落啦，亦都有個音場平衡啦。咁就係講緊個聲咧，其實佢編號嘅位置會喺邊度啦。咁一般我哋都會建議咧放翻喺車嘅中間。咁即係話架車每一位乘客咧都會好平衡地去聽到個聲效嘅。再落啦，亦都會有嗰個音量嘅調節啦。喺唔同嘅情況，譬如你講電話嘅音量，你可以喺度微調啦。譬如你架車嘅一啲提示啦，佢有大細聲咧，你要有啲太嘈嘅話咧，你都可以自己咧去調節翻呢個音量嘅。咁再落咧，亦都有個智能提醒。咁留意啦，架車其實喺個智能提醒嗰度咧，我哋都建議開嘅。咁而裏邊嘅內容咧，可以因應自己喜好去做一個微調。咁譬如架車你嘅鎖匙，我哋呢個車匙咧冇電，咁其實佢會提你㗎。咁但係一啲重要嘅信息，包括有譬如乘客上車佢未攬安全帶啊，或者係夜晚開車嘅時候咧，我哋原來係未着呢個車頭大燈啊，咁如此類推嘅。咁我哋呢度都可以做一個微調嘅。咁一般我哋都建議開晒佢嘅。咁再落啦，亦都會有車輛嘅提示音源啦。咁其實係講緊當我哋去打指揮燈啊嘅時候，我哋嗰個聲效係點樣？咁如果用標準嘅話咧，就會同傳統嘅油車滴答滴答咁嘅聲㗎。咁如果撳品牌嘅話咧，佢就會第二種音樂嚟嘅。咁而嗰個提示音量咧，呢度都會有得俾你選擇啦，中高低啦。咁其實你揀咗嘅話咧，亦都會影響咗喺車外對外放出去嘅嗰個聲音嘅。咁架車喺行車30公里以內嘅時候，架車係會放少少聲效出嚟，俾行人去知道我哋架車喺度嘅。咁呢個都係安全嘢嚟嘅。咁但係都可以輕輕再微調一下。譬如夜晚我翻到去屋企嘅時候，唔好嘈到啲鄰居嘅話咧，咁就唔建議去到咁高嘅個聲效啦。咁再落啦，亦都有得試聽嘅。譬如你話喂，我揀咗之後嗰個中高低咧，我唔知佢幾大聲喎，呢度可以撳一撳個試聽。再落亦都有個導航嘅一個音壓調低啦。咁其實當你行緊車嘅時候，你個導航咧佢會有提示㗎。咁但係背景你可能聽緊歌啦，佢會輕輕調低咗你嗰個音樂，佢再用個導航去出聲去提示你嘅。咁呢個功能我哋都建議去打開佢嘅。再落啦，亦都有呢個屏幕啦。咁屏幕其實喺呢個版面咧係講緊我呢個中間呢個屏幕嘅。咁呢個光暗一般建議係放翻喺50% 就已經足夠噶啦。再落亦都有個熒幕保護啦。咁熒幕保護其實係幾時會發生咧？我哋喺呢個音量鍵嗰度呢個碌咧，其實當你撳咗落去咧，佢就會跳落呢個熒幕保護嘅。咁而家眼前呢個熒幕保護咧，我哋係關閉咗佢，冇乜特別嘢，淨係有一個時鐘嘅形式啦。咁如果你話我想轉多啲唔同嘅畫面咧，其實可以轉第二啲樣式出嚟嘅。咁呢個可以轉下佢嘅。呢個根據個人喜好。咁而再落亦都有個呢個屏幕嘅，或者成架車喺標板又好，或者呢個屏幕嘅一個主題嘅顏色，建議咧都係去翻深色嘅。因為如果用淺色嘅話咧，相對咧有啲客人會覺得比較殘眼啦，揸車嘅時候可能唔係好舒服。咁一般用深色。咁最後如果你話喂唔係喎，我日頭用淺色，夜晚黑色嘅話咧，可以選擇翻自動，用翻 auto 都得。咁再落亦都有多媒體嘅亮度啦。咁其實佢會自己幫你調節嘅，佢會因應車外同埋車內嘅嗰個光暗度咧，去幫你去調節屏幕嘅光暗。咁呢個都建議打開佢嘅。
咁啊，最後啦，亦都有一個儀表板啦。咁儀表板就係其實我哋軚環正前方呢一個位置。咁呢個嘅光度咧，亦都可以做調節啦。一般建議交車嘅時候都係50%已經足夠。咁再落亦都有一個里程啦。我哋以往傳統車，我哋可能入完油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將個里程咧去做一個重置嘅。咁我哋亦都會睇得翻咧，可以有個總里數啦。總里數我哋更改唔到嘅。咁但係喺里程1或者係 Trip A 啦，或者 Trip B 啦，里程2咧，傳統我哋係咁樣叫啦。我哋可以喺呢個版面咧撳翻呢個圓圈。咁佢又都可以做翻一個重置俾你。咁再落亦都有個顯示續航里數嘅一個模式啦。咁一般咧，我哋會建議用一個動態嘅。咁啊，動態嘅話咧，佢會根據你用車嘅習慣啦，你俾油嘅大細力啦，佢會去調節，亦都會計算一下咧剩餘嘅電量咧，以你嘅駕駛方式可以仲有幾多公里可以續航嘅。咁我哋都建議用翻動態，佢會比較真實嘅一個數字嚟嘅。好啦，再落下一個版面咧，係一個能量嘅版面啦。咁其實呢個版面咧，首先第一個係我哋校呢個動力回收嘅強度。咁一般咧，以一個啱啱轉用電車嘅客人嚟講咧，我哋都極度建議去翻一個標準嘅回饋。其實佢係影響咗我哋行緊車嘅時候咧，當你完全隻腳離開油門嘅時候，嗰架車嘅反應嘅。咁我哋有個動力回收嘅系統會介入啦。咁如果用標準嘅話咧，佢介入嘅嗰個力度會比較溫柔嘅，佢都會同傳統有車好相似。咁但係日子耐咗啦，你習慣咗個車嘅動態之後咧，可以去試一試呢個較大嘅回饋。咁留意啦，佢當到時發生嘅時候咧，都係鬆油門啦，架車嘅拖拉感咧會明顯啲嘅。咁而我哋品牌比亞迪嚟講咧，其實我哋嘅拖拉感，就算你去到較大都好啦，都唔會話好辛苦，唔會話好挫。咁只係佢個回收嘅時候咧，佢會多啲，咁佢會幫你充電充得快少少嘅自動。咁但係如果你話本身你習慣開揸傳統車嘅，用翻標準嘅話咧，只要你停車之前咧，你早少少落呢個剎車咧，其實相對嘅效果都會相似嘅。呢個都係個人習慣嚟嘅。咁再落啦，亦都有一個充電同埋放電嘅設定啦。咁首先第一個咧，會見到呢個智能充電啦。留意智能充電只係去俾個13A 慢充去使用㗎。咁呢個預約咧，其實係當你翻到屋企吉咗嗰個插頭，用3腳插頭嗰種慢充先至得啦嚇。咁你可以設定幾點啦，去到幾時去到幾多 percent 咧，你都可以喺度去設定得到嘅。佢會定時定候會停嘅。咁但係如果平時大家叉電嘅方法係用中充或者係用快充嘅話咧，咁呢個功能咧就唔 apply 啦。咁再落啦，亦都有一個充電嘅充電口啦，佢有個電子防盜。咁一般我哋喺香港咧，其實就真係未必太大需要嘅。咁但係如果你啟用咗嘅話咧，我點樣去打開個蓋咧？要必須入到嚟嘅車喺嗰個司機門板嘅位置，喺司機門板嘅位置咧有個解鎖嘅。開咗門之後咧，你要撳3下嘅解鎖掣，咁就可以打得開呢個蓋。或者咧，如果係用個鎖匙嘅話咧，喺個遙控咧，你可以撳2下解鎖掣，咁亦都會打得開嘅嗰個充電口嘅。咁如果你停用嘅話咧，當你解鎖開到門嘅話咧，嗰個充電口都會打得開。再落亦都有個充電嘅預熱啦。咁呢個預熱嘅功能咧，其實主要俾一啲好凍嘅地方嘅，比較極端天氣啦。譬如打個譬如，可能喺啲客人嗰啲住嘅地方係落雪嘅會，咁呢啲地方咧先至有機會需要開着呢個預熱。咁如果客人譬如我哋喺香港嘅話咧，基本上都唔需要打開呢個功能嘅。咁再落啦，亦都有一個充電嘅電流嘅限制啦。咁一般我諗對於香港人嚟講咧，都盡快想充滿電嘅。咁所以一般我哋建議喺香港咧，大家用翻 Max 都 OK 嘅。再落亦都有個電耗嘅一個圖表啦。咁其實都係俾你回顧翻過往，可能我呢一個充電嘅時間之後，我個車我揸得嘥唔嘥電啊，或者慳唔慳電啊？呢個圖表純粹係俾你做參考去作用嘅。咁如果你話我想去將佢嘅數據咧去歸零再去計算嘅話咧，可以喺左右呢兩個藍色清零嘅公仔去再撳一撳佢。好啦，再下一個功能咧就會係車輛控制啦。咁我哋去到呢個功能版面裏邊，第一個見到嘅咧就係座位嘅通風。咁前座2張凳咧，我哋都可以打得開呢個通風嘅功能嘅。咁呢個有2節去調節啦。咁呢個喺夏天就會比較適用。
咁再落咧，亦都有一個智能嘅輔助啦。留意呢一個係一個我哋叫圖波換降啦，英文係叫啲 Hill Descent 啦。其實主要係 for 你喺落斜路呢啲比較極端嘅落斜嘅情況咧，先至需要使用嘅。咁如果大家一般行駛嘅地方咧都係馬路嘅話咧，基本上係唔需要打開呢個功能嘅。咁若果你話我真係想去到一啲地方，真係想試下嘅，咁去啲好斜嘅地方咧，當你打着咗呢個功能嘅時候，你落斜係唔需要踩剎車嘅，咁嘅車會自動幫你調節，慢慢咁樣去落呢個斜坡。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要發生呢一個功能嘅話咧，一般佢嘅斜度已經係去到好誇張嘅嗰種噶啦，咁所以未必太有呢個需要嘅喺香港嘅話。咁再落啦，亦都有駕駛嘅控制啦。咁首先我哋可以去調節嘅咧，就係我哋軚環嘅一個重量。咁如果你用舒適嘅話咧，軚環嘅重量係偏輕身少少。咁如果用運動嘅話咧，佢就會重身啲。咁而相對啦，喺我哋制動，即係我哋講緊剎車嘅嗰個反應咧，用舒適嘅話咧，其實相對佢係會溫柔啲嘅。如果轉做運動嘅話咧，佢剎車嘅嗰個效能咧會強啲。再落亦都有舒適停車啦，咁呢個功能其實係俾大家咧，當你差唔多去到紅燈前停定嘅車嗰下咧，個車會幫你調節一下嗰個剎車嘅平衡，等你嘅車咧停定嘅時候嗰一刻唔會向前挫一下，咁呢個係比較即係for屋企客人嚟講係幾好嘅，舒服啲。咁再落亦都有個關閉電子系列。咁我哋去到駕駛控制呢一個版面咧，你會見到有呢個方向盤嘅模式啦，亦都有個制動嘅模式去選擇啦。咁呢個功能，咁我哋去到駕駛控制嘅時候咧，會首先有呢個軚環啦，亦都有個剎車嘅輔助去選擇。咁兩個係代表咗舒適嘅話咧，軚環會輕身啲；如果用運動嘅話咧，個軚嘅重量會重身啲嘅。咁而喺制動嗰度用舒適嘅話咧，佢會剎車嘅時候會個力係溫柔啲；如果用運動嘅話咧，剎車嘅時候個力就會明顯啲嘅。再落亦都有個功能叫舒適停車啦。咁當我哋平時啦，我哋行車去到紅燈燈位之前，當我哋踩實剎車啦，停定嘅時候，架車會輕微會有搖晃嘅，佢會有少少挫嘅。咁但係如果打着咗呢個舒適停車嘅功能咧，架車喺停定嗰一刻，佢會做一個幫你去自動調節嘅，佢架車會冇咁挫嘅。咁再落啦，亦都有個關閉電子防滑系統嘅。咁如果關閉咗嘅話咧，當你去到一啲譬如落雨天嘅時候啊，比較濕滑嘅路面咧，佢會容易啲打滑嘅。咁呢個功能就唔建議去關閉佢啦。咁佢係一個逆向嘅設定嚟嘅。咁所以咧，你着咗藍燈先係關閉。咁其實平時着車嘅時候咧，佢都會保持係開着咗佢嘅。咁呢個係安全嘢，就唔建議關閉啦。咁再落啦，亦都有個係拖車模式啦。咁我哋譬如以我哋 Atto2 為例啦，我哋係一架前驅車啦。咁如果真係有意外發生需要拖車嘅話咧，可以入到嘅車咧去打着呢一個拖車模式嘅。咁如果我哋要打着呢個拖車模式嘅話咧，咁佢要達到一啲條件嘅，要 P 波啦，我哋要踩實個剎車啦，咁個車都係唔可以充電嘅狀態先至可以開着佢。咁但係如果去到呢一 part 唔肯定嘅話咧，我相信拖車師傅都會識得佢點樣去處理噶啦。咁再落啦，亦都有個功能叫自動停車啦。咁呢個功能其實係俾你嘅車咧去識別下，譬如你喺紅綠燈啊，或者喺要停車嘅時候咧，佢會幫你去調節需唔需要踩實個剎車嘅。咁呢個功能其實可以簡化到你個駕駛體驗啦，同埋操作。咁但係如果唔習慣嘅客人咧，我建議都係自己去踩翻停架車會好啲嘅。咁最後啦，亦都有個舒適用車嘅版面啦。咁留意啦，佢個名叫智慧上電同下電，其實佢都簡單嘅功能嚟嘅。當我哋落車，我鎖門嘅時候，架車會自己熄咗架車啦。如果我解鎖行緊嚟嘅車，我撳解鎖掣嘅話咧，架車已經自己着咗車噶啦。即係話你一上車嘅話，已經入波就已經行得車。咁呢兩個功能其實係幾方便嘅。唔使好似以往我哋傳統咁樣咧，要成日撳掣。咁但係如果客人需要咧，想好似以前嘅車咁樣咧，可以喺我哋中控嘅呢個位置啦，亦都有呢個 Start Stop 嘅功能鍵可以撳得到嘅，可以自己去撳掣去熄車同埋着車都得。再落啦，亦都有後視鏡自動摺疊啦。其實係講緊當我哋鎖車嘅時候咧，左右側鏡咧佢會自己摺起。
再落亦都有自動預測啦，咁其實都係頭先 refer 翻啦，我哋有個功能咧，其實會去自動去感應會唔會落雨噶。個感應器都係喺呢個位置啦。當你行車嘅時候咧，佢自己如果有落雨，佢會自己感應到嘅話咧，佢會自己開着呢個雨刮去幫你去清一清個玻璃嘅。我哋講緊我哋嘅車嘅嗰個 user menu， 其實撳咗落嚟咧會有電子版嘅。咁留意啦，如果要睇得到呢個電子版咧，你嘅車咧要先接駁咗呢個 WiFi， 可以喺自己嘅手機放呢個熱點出嚟啦，或者你可以即係 join 咗一個 WiFi 先啦。咁入到嚟咧，先至會有呢個去下載嚟睇得到嘅。咁亦都可以有圖片啦，可以去車身內籠啊，去撳呢啲功能咧，去解説一下究竟呢啲功能係點樣使用嘅。或者當然啦，你都可以打返啲關鍵字啦，去搜尋返相對你想知道嘅一啲功能咧，去點樣使用。係啦，咁如果要真係下載嘅話咧，可以喺度記住留意係要接駁咗個 WiFi 先嘅，咁你可以下載咗之後，你離線嘅時候咧，都可以隨時喺個車度撳得返個 menu 出嚟睇嘅。好，接住落嚟咧，就係我哋嘅車嘅安全系統啦。咁我哋喺 ADAS 呢個版面裏邊，咁第一個會見到嘅行車輔助。行車輔助第一個咧係車道領航啦。呢個功能咧其實係要配合埋我哋嘅定速功能一齊去使用嘅。咁如果開着咗嘅話咧，其實架車嘅感應器咧會幫你去保持架車喺個行車線嘅中間嘅。咁但係當然啦，如果喺天氣唔係太理想啊，譬如好大雨啊，行車線唔清晰嘅時候咧，咁佢嗰個功能咧就會有機會受阻啊，因為始終車嗰個感應器咧係要喺車頭嗰度咧去睇出去嘅。咁車頭個感應器向前望係有150米嘅。咁如果客人你哋係成日會揸長途車啊，或者有呢個港車北上嘅距離嘅話咧，咁可以善用我哋呢個定速功能啦，再開埋呢個領航嘅。咁再落亦都有一個即係油門踏板去調整呢個巡航速度嘅功能啦。咁我哋傳統嘅無論咩牌子都好啦，一般我哋開咗定速之後咧，打個譬如你喺高速公路係定咗係80公里嘅話，你踩油門咧加速到譬如100，咁你鬆咗油門咧，佢會回落翻去一開頭你設定嘅80公里嘅。咁但係而我哋呢個功能咧，撳咗開着佢之後咧，你俾油加速去到幾多速度咧，佢就會用翻你啱啱最新嘅速度去做一個定速嘅。咁呢個都係因應大家習慣去使用嘅。咁其後亦都有一啲安全嘅輔助系統啦。咁我哋都好建議客人去開着呢幾個功能嘅。咁第一個係輪車靠近避讓啦。咁其實嘅車會有少少意識嘅。如果喺對頭車咧有機會去踩線嘅話咧，其實架車亦都會首先幫你保持喺自己嘅行車線啦，大前提係。咁佢都會輕輕咧幫你去扭一扭軚軚，去避一避開嗰個危險嘅情況。咁再落啦，亦都有個開門嘅安全提示。咁其實呢個開門提示咧係左右兩邊前後嘅門咧都會係應用得到嘅。第一個譬如後座，譬如屋企人要落車，其實後座嘅乘客未必睇到嗰個側鏡，未必睇到側鏡嘅情況下開門，如果後面有車嚟緊或者有行人嚟緊啦，咁到時係會有呢個提示嘅聲音俾你嘅。咁到時就安全啲，冇咁容易發生一啲唔想發生嘅意外。咁再落啦，亦都有盲點嘅監測啦。咁其實盲點監測係嗰個感應器係喺兩隻側鏡嘅後邊。咁佢向後望其實都有100米度啦。咁其實佢都會一路 keep 住去幫你留意。如果喺盲點嘅位置有車咧，咁我哋側鏡亦都嗰個黃色嘅三角形會着起嗰盞燈。喺嗰個時候你領軚或者係你過線啦，都會有呢個警報去提示你嘅。咁再落啦，亦都有呢個車輛偏離嘅輔助啦。咁其實我哋即係俗稱我哋叫越線警報啦。咁平時我哋揸緊車，如果你百厭嘅你冇打到指揮燈去轉彎嘅話咧，個車亦都會有啲提示俾你。咁而提示嘅方法咧，佢可以用聲啦，可以震動你個軚環啦，或者兩樣一齊去發生嘅。咁而提示完你之後，如果你都冇反應嘅話咧，佢會有輔助嘅動作會去介入嘅。當然你都可以選擇係唔開呢個功能啦嚇。咁但係如果你係冇意識地你領咗軚嘅話，轉咗線咧，
佢會有多啲嘅提醒啦，佢亦都會有一個氧掣啦。氧掣其實係佢會幫你扭翻嘅車翻嚟嘅，即係講緊會將你嘅車咧保持翻喺個行車線嘅裏邊。咁亦都係有聲咧，亦都係去扭翻個軚環翻嚟，都係可以去控制得到嘅。咁再落啦就係轉彎降速啦。留意呢個喺彎道降速嘅功能咧，係喺係行緊呢個定速嘅時候先至會用嘅。第一個譬如你行緊100公里用緊定速，但係你喺個高速公路佢有隻彎，佢嘅車係會自動幫你收慢嘅情況之下咧，去經歷過啱啱呢個彎道，咁佢會再上翻你之前定速嘅100公里嘅。咁呢個都對於成日開呢個定速功能嘅客人嚟講係幾好用嘅，幾安全嘅會。咁就再落去，亦都有啲緊急嘅制動啦，緊急嘅碰撞嘅提醒啦。咁其實自動嘅緊急輔助制動咧，其實向前望佢都會留意啦。如果前面有障礙物啊或者急停嘅話咧，其實車都會有一定嘅意識喺度。咁當然啦，其實呢一系列嘅安全即係或者幫你踩剎車嘅功能咧，唔能夠話100%咧去可以防止呢個意外發生，但係佢有呢個意識之下咧，如果我哋係冇意識踩呢個剎車嘅話咧，佢呢個踩剎車嘅反應係都會比我哋大嘅。咁我哋盡量有呢個功能幫助之下咧，可以減低傷亡嘅嗰個情況啦，減到最低啦。咁而後方碰撞提醒咧，就係主要係 for 一啲車啦，譬如喺你後面黐得好近嘅話咧，其實佢都會有一個相對嘅警報提示你。咁到時會喺標板都會出現啦，佢有啲紅燈嘅提示。當發生嘅時候，你可以佢見到啦，你可以加速啦，或者你打燈咁啊避一避開佢。咁呢個都係幾好用嘅，尤其是有啲大車喺你後面嘅時候。咁就亦都啦，有個預測性嘅碰撞提醒啦。咁其實呢個嘅話咧，首先佢去調校，佢都係向前嘅感應嚟嘅。咁如果有障礙物好近啊，將會好近啊，佢覺得會撞嘅話咧，佢都係會俾個提醒你嘅。而提醒嘅嗰個反應時間咧，可以調節嘅。當然你唔中意佢，你都可以刪咗佢啦。咁一般我哋喺香港咧，一個比較 busy 嘅 city 啦，我哋同前車好多時都比較近嘅。咁我哋都 prefer 大家係用一個較慢嘅一個設定去顯示嘅。咁再落啦，亦都有個橫向碰撞嘅輔助啦，佢有呢個提醒同埋呢個制動。咁佢主要係俾你喺呢個十字路口度應用嘅。咁而我哋一般建議咧，就係個制動咧可以刪咗佢，因為如果喺十字路口佢突然間急停，其實都幾危險。反而如果佢提示你嘅話咧，令你個注意力翻嚟係幾好嘅。咁再落亦都有交通標示啦。咁交通標示嘅識別其實首先去開咗佢先，咁佢其實會有一啲速度嘅提醒啦。咁你可以因應自己喜好去選擇啦。咁如果限速變化咧嘅聲音咧，佢會講出嚟嘅，佢就講俾你知個變化出現咗啦，跟住你個車速咧你要留意。咁有部分嘅客人咧覺得佢就幾頻繁嘅講得，咁所以有客人可能唔中意佢會刪咗佢嘅。咁呢個就係跟自己喜好啦。如果係限速即係超速嘅話咧，佢都會有提醒嘅。再落去最尾啦，亦都係泊車輔助啦。當然我哋嘅車除咗360鏡頭之外咧，車頭車尾都會有呢個泊車感應器嘅。咁就記住開翻佢啦。咁有啲客人可能唔小心撳熄咗，跟住泊車嘅時候冇咗啲嗶嗶聲咧，記住入翻嚟呢度開翻着佢啦。好啦，咁嚟到我哋設定咧最後一個頁面啦，咁就係我哋嘅系統嘅設定。咁喺第一個見到嘅版面咧係互聯網嚟嘅。咁我哋首先會見到啦，可以接駁藍牙啦，亦都有 WiFi 啦，咁亦都可以有呢個 Hotspot 啦。咁我哋一般如果你係要睇個 user manual 啦，你要 download 嘢嘅話咧，記住你要 join 翻一個WiFi 嘅網絡啦。咁同埋咧，如果平時電話咧，你要接駁嚟聽歌啊，或者 even 你話我要做 CarPlay 嘅連接咧，第一次咧佢都係需要嚟到呢個藍牙嘅版面嘅。咁再落去咧，又係有個係以連接設備啦，譬如屋企人大家有可能2-3個電話啦一共，咁呢度係可以做一個切換嘅。譬如 A 電話你都係喺個車裏邊嘅，但係就唔用佢嘅電話做接駁嘅話咧，你想用翻自己嘅電話去接駁咧，可以喺度再選擇翻嘅。咁啊，再落去啦，個車其實亦都會預設咧係會有個數據嘅網絡俾大家嘅。咁呢個數據網絡其實主要咧都係俾大家喺個 Apps 嗰度咧去尋找你嘅車嘅。咁而呢個數據必須要開着佢啦。如果唔係咧，你嘅 Apps 咧係見唔到你嘅車嘅所在地方，同埋你係控制唔到佢
我要搖佢開冷氣啊呢啲功能嘅，咁記住開翻佢啦。咁再落去啦，亦都有個general 嘅設定啦。咁呢個係時間同步啦。當你接駁咗呢個 network 嘅時候咧，佢會同步翻，即係同大家同步翻個時間啦。咁再落去亦都有12進制、24小時進制。咁單位嘅話咧，當然啦，我哋香港係用 km 啦。咁而嗰個胎壓嘅單位咧，真係跟自己喜好嘅。咁我哋一般都用 PSI 為主嘅，我相信嚇。咁而個功率咧，以電車嚟計啦，一般係以 kilowatt 即係 kW 去顯示。咁傳統有車嘅話咧，就可能相對會係用 HP horsepower 嘅。咁而溫度當然我哋係呢個 Celsius 啦，我哋係C 字公制嘅。再落去亦都有語言啦。咁我哋預設嘅語言咧，其實都非常之多啦，因為今日比亞迪已經全球賣得非常之多啦。咁我哋香港用繁體啦，部分客人可能睇簡體中意啲嘅，或者用英文都可以，或者係其他西班牙文啊、日文啊，我哋都會有嘅。輸入法都會喺度出現到嘅。留意啦，我哋而家預設嘅即係比亞迪跟嘅係手九嘅輸入法啦，咁佢裏邊都係內建咗有幾個手寫板喺度。咁但係當然啦，有啲客人可能唔中意用其他輸入法咧，可以喺度再更換翻嘅。咁再落啦，咁應用程式咁留意啦，因為喺香港嘅法例之下咧，其實我哋嘅車可以出現嘅Apps 咧係有限嘅，受到限制嘅，咁所以反而呢一個咧，我哋就冇乜去動作可以做到啦。咁最後亦都係啲 legal 嘢啦，咁一啲 agreement 啊，咁呢個就一般比較少去睇嘅嘢嚟嘅，都係冇乜特別。咁最後啦，去到呢個版本管理啦，咁其實我哋嘅車咧，每可能大約3個月啊至半年到啦，都有機會有啲少少嘅更新出現嘅。咁如果你話喂，我要去查翻究竟我去咩版本咧，可以喺呢度睇翻啦。咁佢個軟件嘅版本係幾多啦？咁如果你話我想升級嘅話咧，咁就可以隨時撳呢個升級去睇睇，檢查一下現在咧你嘅車係咪最 up to date 嘅。咁如果撳完之後，好似而家呢個畫面咁樣啦，咁佢冇有其他嘢彈出嚟嘅話咧，就係代表你而家個版本係最 update 噶啦。咁當然啦，如果你要 update 嘅話咧，留意每一次熄車嘅時候咧，或者開車嘅時候咧，喺中間都會有機會彈一個 window 出嚟。咁彈咗個 window 出嚟，佢就會問你做唔做呢個更新嘅。咁留意啦，如果更新嘅話咧，最建議咧係停定嘅車啦，或者係叉電嘅時候啦。咁你擺低咗個車靜止，可能夜晚過夜嘅時候咧，你先至去做更新咯。因為更新嘅途中咧係唔可以揸架車嘅。咁同埋啦，喺更新嘅途中咧，你如果做呢個更新就係大約需時係要半個鐘至到1個鐘不等嘅。咁所以嗰段時間咧就睇你最好唔好喐車嘅時候先去做啦。好啦，咁我哋有個非常之方便嘅功能啦，我哋叫自動駐車啦。咁我哋如果喺以往嘅車見過嘅話咧，佢個名就會叫做 Auto Hold。咁我哋嗰個快捷鍵咧，可以喺我哋中控嘅位置啦，喺個着車掣隔離嘅有個 A 字嘅圓圈 logo。咁而除咗撳呢個實體鍵之外咧，我哋亦都可以喺我哋中控嘅大嘅屏幕嗰度去揾到佢嘅。咁位置咧就會喺我哋嘅車輛嘅控制啦、駕駛控制拉到落最底有個叫自動駐車嘅。咁而留意啦，當我哋開着呢個功能嘅時候呢，佢會喺屏幕呢度會着咗個藍燈啦，會着咗啦。咁至於我哋個標板嘅位置呢，都會多咗一個灰色嘅圓圈 A 字 logo 出現嘅。咁係撳着咗嘅時候，佢就會進入一個待機嘅模式，直到你去激活佢去使用嘅。咁而激活佢嘅話呢，簡單嘅，我哋將架車入翻去 D 波啦，當我哋平時去行車一樣啦。我哋行車去到打個譬如去到咁上下啦，我哋見到一個紅燈燈位，我哋要停車，踩個剎車咧，踩到嘅車停定嘅時候，咁呢個灰色嘅 A 嘅 logo 咧，佢就會變咗綠色嘅。咁綠色呢個狀態咧，佢就會代表係幫你一路踩實個剎車啦，而我哋隻腳咧可以由個剎車嗰度離開。咁直到我哋再去俾油為止嘅。打個譬如，而家眼前係一個紅綠燈綠燈啦，我哋要再行咧，我隻腳輕輕搭一搭個油門，或者我直接俾個油門得㗎啦。咁佢就會解除啦，咁佢變咗灰色，繼續行車去到下一個燈位啦。打個譬如，我哋踩翻實個剎車，佢又會變咗綠色嘅。咁呢個功能對於喺市區遊走嘅客人嚟講咧，係非常之方便嘅。咁所以咧就可以善用一下佢。好啦，咁如果客人你係用蘋果電話嘅話咧，我哋可以選擇用呢個 Apple CarPlay 去做導航嘅。咁而接駁 CarPlay 嘅方法簡單嘅，我哋首先喺個車嘅藍牙版面啦，咁接駁。又或者咧喺你自己個電話裏邊咧，
去藍牙嘅設定版面去揾翻呢架車先。打個譬如啦，呢架車我哋個名叫做 Atto2 嘅，我哋可以再改名嘅。咁我就做一個配對啦。最後佢會彈出一個咧，去授權佢去使用呢個 CarPlay 嘅。係啦，版面都會有嘅，咁啊再確定。咁而家呢個情況就已經進入咗 Apple 嘅 Apple CarPlay 版面。咁如果大家係用開咩導航嘅話，譬如以呢個電話為例啦，我哋係有呢個 Apple 嘅有 Google 啦，有 Apple 啦，亦都係有呢個高德啦。咁你可以自己選擇翻自己用開嘅一啲地圖嘅 Apps 嘅。咁打個譬如啦，我試下呢個 Google 啦，咁我亦都去揀翻一啲自己用開嘅一啲地方咁樣啊。咁去到軚環方面咧，首先右手邊會有我哋呢個音量嘅鍵啦，我哋推上推落咧就會控制到大細聲啦。左右咧就係上首歌，譬如下首歌，我哋都可以咁樣去調節嘅。咁而下邊嘅位置咧，亦都有一個我哋嘅 submenu 啦。撳呢個 submenu 嘅時候咧，我哋標板咧其實佢會再轉換一啲功能俾我哋去睇嘅。譬如話喺呢度，我哋亦都可以用翻個音量鍵上下啦，或者左右嘅時候咧，去轉換一啲資訊俾我哋睇嘅。咁喺資訊 I 嘅呢個公仔咧，可以除咗睇電量之外啦，我哋亦都可以睇到一啲數據嘅，譬如平均嘅車速啊、行駛時間啊，亦都有胎壓嘅感應器啦。我哋4個轆嘅胎壓究竟正唔正常啊？我哋都可以喺度睇得到嘅。咁再落去咧，亦都有架車嘅一啲信息啊，或者係主題，我哋都可以轉換啦。咁架車嘅冷氣，我哋溫度啊，或者係個風嘅大細咧，都可以喺軚環呢度去一日控制得到嘅。咁再去嘅話咧，亦都會留意到有一個加速計時器嘅。咁留意啦，喺香港馬路行駛咧，都盡量唔好超速。咁但係如果喺一個冇人啊、安全嘅情況之下咧，你想試一試嘅車嘅加速力咧，都可以喺啱啱呢一個加速計時器咧去試一試佢嘅，係啦。咁就再落去咧，亦都喺軚環嘅左手邊啦。左手邊咧，亦都會有一個類似嘅銀色嘅掣。咁其實呢一個咧係我哋嘅定速功能嘅一個控制鍵啦。左右呢兩個咧係同前車保持距離嘅一個調節嚟嘅。咁再落亦都有個 menu 喺度。咁呢個 menu 咧都係俾我哋睇翻一啲行車嘅資訊嘅。咁我一路撳落去咧，其實佢都係顯示翻一啲胎壓啊，顯示翻一啲平均車速時速出嚟嘅啫。咁再落，亦都喺中間呢個位置咧，會有360鏡頭。咁如果開咗360鏡頭啦，當然可以留意翻中間嘅屏幕，佢會即時出現晒360嘅畫面。咁再落喺個軚環最後呢個掣咧，就係一個我哋嘅智能領航嘅掣啦。當你行緊一個一定嘅車速30公里以後，其實撳着佢咧，架車會自動幫你去軚環修正，同埋保持一個正常嘅速度去行駛嘅。咁呢個係大約我哋喺軚環嘅一啲功能點樣去使用咯。去到指揮燈嘅部分咧，會喺我哋嘅左手邊。咁指揮燈我哋向上推或者向下拉咧，就代表咗我哋打左右嘅指揮燈。咁而如果你要開高燈或者斬一斬高燈嘅話咧，斬高燈就拉一拉近自己。如果你要長着高燈咧，就向前推住佢。咁你會見到標板而家都着咗藍色嗰個公仔喺度嘅。咁再落啦，我哋亦都有個水撥啦。水撥嘅開關咧，如果係自動嘅話咧，就輕輕撳一撳側邊銀色，撳咗佢，佢會自己切換自動或者係關閉自動。咁而如果你話要強行去控制前同後水撥咧，就用兩邊呢兩個銀色嘅圈圈去調校佢。擰一格，咁而家係一個自動嘅1檔啦，自動第2檔，再落就係慢速，再有快速。咁而右邊呢個圈咧就係後水撥，後水撥我哋向下咧，佢就會做一個間歇嘅水撥嘅。咁如果要擠水嘅話咧，就將呢一個內圈向上去拉一下，咁呢個亦都會喺後邊擠水噶啦。咁如果前面擠水嘅話咧，其實撳一撳側邊銀色佢都會擠水。